Oh, Excuse me啊， excuse me，佢話。你嘅 excuse me 哦，excuse me 咯， excuse me，懂唔懂啊？唔同。啊，哎呦，唔懂。等人出賣好笑嘅，冇講流出口，因為好貴咯，所以嗱啲時間係點樣呢？我知一點嘅哇，一個聲啊佢有紅得香啊，因為貴嘛。要死哦，你啱咧，啊，伊個賣啊真貴啊，天天啊咧。我看到弄做紅安呢啊，真係啊！你攞盡嘔死，呢個啲上來看呢啲係呢聲，香，就是用個有蘆筍熬啊，我覺得安尼生掛住佢，較酥番咯。要死哦，咁嘅點嚟說呢？你聽冇？袂聽。好咯，好了好了，OK 了唔 OK 是啊，我是說冰冰嘅，不要呢個位，sorry，呢個位。我袂聽啊，有時咧有骨傷害，有時唔知邊啲好啲。如果我哋有時傷害骨咁樣，但係有時咁樣，哦，但係好多人都養下會好啲咯，應該都要咁樣。養下。好凍係咪啊？少少。媽媽，你睇下其他做咩？做好嘢，真係好老晒，老爸，唔係流血嚟個，我流血咯。唔係你嗰度咧可以多啲。我哋見面，你忙啦？等一下，哦。對，媽咪好攰啊，媽咪so tired，so 懂唔懂？少少。好俾你講。唔得喎。呢度痛啊，痛啊。去動啊！哦，慢慢。咁樣懂唔懂？有時咧，你啲 grades 有咧咩啊？你啲有時呢個位咧，懂唔懂咁樣？唔痛，OK。啊，紅晒。但係好多人中國人都唔中意掛呢個喎，唔係好驚咩？好多人刮呢個。係咩？呢個辣唔辣啊表姐？唔辣。唔辣。
因為呢啲如果呢啲位咧，骨啊嘛，一定紅晒啊！因為呢啲好貴啊，但係好凍。我試一試呢一邊，如果好翻啲嘅另外一邊。哇，紅晒嘅，呢啲多啲紅晒。好凍，但係咧嗰啲咩啊，風全部出嚟，呢個位。你嗰度痛係咪啊？唔係好痛，唔係好痛？都痛，唔係好痛。紅色啊ya deh. Merah delimba. Hô chi lạ ồ, như thế, lạ lạ. 唔辣，好舒服。好凍啊！呢個位少少咋。我嘅電話咧唔夠壞，所以冇放喺我嘅電話。有時錄影少少都唔夠壞。你要 delete 一啲嘢嘛？哦，因為呢啲係呢 RAM 少嘛，哦，唔同咩 iPhone。痛唔痛啊？會好痛啊！忍得住。陣間幫我影張相啊！嗯。好似咁多呢啲喎，唔記得喎。聽日痛唔痛啊？如果第二次咧有少少痛，但咧唔一定啊。呢啲都係紅晒喎。哇，紅晒喎！應該邊度都會紅晒啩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我呢度好，呢度我冇。呢啲啱喎，咁樣，凍唔凍啊？我可以曬大叻喎，咁樣。OK。真係呢啲係人為貴啊！呢啲係一定要我喺後邊先可以清好啲。
我覺得唔靚啊，唔靚，我覺得唔靚，但係紅晒。呢個咯Yeah. 呢個位pating keretek呢個痛唔痛啊？唔痛。痛。我呢個好痛啲。你啲手啊，咁樣嘛，喺呢度。阿邊你電話同阿姐姐影相，你呢？你嘅電話同姐姐？有啊。哦，等下姐上嚟都等你啊。好凍啊！哦，等一下。你得等一下。咩得咪？呢啲咁樣嘅，如果全部咧可以，上海唔知咁樣，你隻手按摩好舒服。可以按摩痛咯。呢個下次。呢個位係中間，係蹬下蹬下，你摸下都蹬下蹬下的。中間係一樣啊。係嘛？中間係呢個係中間，然後隔離呢個。pinggirnya. Oke lah. Tuh.